請到 WAIL3.com 圍爐.com 收聽 Podcast YouTube 深談節目。圍爐不取暖，解憂四人台，無底深談。即係坦白承認一樣嘢咧，你三位唔係屬於靚仔嗰啲人，但係我同意蘇更治講咯，男人真係唔係淨係靚㗎。唔知點解我睇下咧，我會覺得係好假嘅啫。佢會有一種感覺咧，就會覺得佢唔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嚟嘅，太靚嗰啲啊！即係我想講俾謙聽咧，就係話咧，你做人咧個樣尤其是，如果一定有啲缺陷嘅。邊個係靚仔啲？我有個表格啊！哇，表格添啊，即係實體嘅喎。邊個嘅才幹同邊個嘅才幹比，我都有個表格。哇！其實你見到咩缺點咧，你係可以喺嗰個缺點嗰啲位嗰度咧，去雕琢成為你嘅優點。朱福強、蘇更哲、李家豪、麥之華、薛梅，每個禮拜都會答你嘅問題。圍爐不取暖，你有冇收聽啊？今集嘅圍爐不取暖，我哋一齊回顧翻上年4月嘅一位聽眾嘅來信。阿謙係咁講嘅：4位好，我係一個18歲 repeat 咗1年嘅高中生。你哋應該估唔到圍爐都有後生仔聽咧。從我懂事起，就一直對自己嘅形象感到困擾。儘管我樂於 social， 外向活潑，亦都有一班玩得嘅朋友，但我就係無法擺脫自己外表好到唔夠 smart 嘅感覺。我嘅學業表現唔錯，參加咗好多課外活動，但係一談到外貌，我總係覺得自己有所欠缺。我好難喺照片上面睇到自己，亦都唔敢經常照鏡。每次出門之前都要確保打扮得 perfect。我從來冇交過女朋友，有時候見到我嘅宅男同學個個都拍到拖，我就會不自覺咁樣將自己同佢哋比較。我知道仲有好多時間可以揾到愛情，但有時候就忍唔住諗，係咪有個 lover 能讓我對自己嘅外貌更有自信？之前聽過蘇先生話，以前自己個樣好醜，醜到嚇親人。蘇先生，希望你同你嘅拍檔可以俾一啲意見我，等我唔好再咁在意自己嘅外貌，更有自信，可以嗎？因為我覺得你哋幾位都好有自信，多謝你哋俾我意見。阿謙敬上。阿謙啊，你真係入世未深。蘇更哲咧話自己個樣醜到人哋嚇到匿埋喺台底咧，嗰個係佢自謙啫嚇，你叫阿謙，佢自謙啫嚇。佢個樣如果係醜到咁交關嘅話，佢就唔會成日都有啲遭遇，就話有個女士一眼都係靚女嚟嘅，就話要嫁俾你啊。回信都話㗎，喺台灣啊。我記得佢一次嗰個憾事就係唔喺度啦，嗰個咖啡店嘅老闆娘又係好含情脈脈咁樣向佢表白啊，又話有啲要照顧你啊。如果醜男醜到咁，你又唔怕醜喎，阿謙。呢個就係我正想同阿謙講嘅，就係我幾十年嘅經驗咧，發覺女性中唔中意一個男人，同佢嘅容貌冇乜關係嘅。唔係，我唔講呢點先。你話醜到嚇親人啊，又話自己醜男無比，嗰個係唔係自謙先？唔係，係事實嚟㗎。你想我讚你話俾你聽唔係啊嘛，係咪啊？即係蘇更治，你唔係醜㗎，你想我講呢句啫。唔係，因為咁啊，係真嘅。個細路女啊，佢嘅媽媽揸車，我坐喺司機位隔離，佢就坐喺後座。當然因為佢係佢個女啊嘛。佢尊重我就俾我坐司機位啦，我又去尊重翻佢啊嘛，係嘛？咁唔能夠個細路女坐前邊噶嘛？咁啊坐啊，我發覺，哎呀死啦！點解個細路女上咗車咁啊？點解唔見咗咧？咁樣咁啊，擰轉頭去望，原來佢縮埋喺地下，喺個車嘅背脊嗰度。我話啊，點解你唔坐喺度啊？要踎喺度啊？佢話因為你好醜樣啊，我好驚啊！係醜到要縮埋一角咁樣，係咪？
咁童言無忌啊嘛，佢唔知道畫一個細白醜係唔好噶嘛。唉，咁我唔同你去斟酌呢點啦，因為咧你就如實啦嚇，你話你就見到嚇到個女仔咧，直情係縮埋啊，太醜啦你個樣。咁阿謙就覺得咧，所以阿謙寫信嚟就覺得咧，呢個18歲嘅高中生就話：我問啱人啦，蘇根哲一個醜到咧，啲女仔都要匿埋嘅，咁我問你最好啦。咁啊佢又覺得你好有自信，好答下個問題先。咁點解醜得嚟又咁有自信？我覺得咁啊，我雖然醜啫㗎啦，啲人唔會因為我醜而排斥我啊嘛。佢哋一樣對我好好噶，男女女都係噶喎。咪嗰個女仔咪排斥你咯，小巴個女仔咪排斥你。佢係匿埋縮埋，但係冇幾耐咧，有一次佢傷風啊，佢媽媽唔得閒，都係我帶佢去睇醫生，佢居然肯俾我拖住佢嘅手喎，係嘛？咁我先至覺得，哎呀，你好彩呢次你又唔驚我咁樣，咁即係話。同一個女仔啊，同一個女仔。係啊，當然佢依家長大咗啦，已經係中年人㗎啦。中年人啊？嚇！你咁後生嘅時候個樣咁鬼醜㗎啦！佢自己係個靚女嚟㗎。喂，蘇根哲咧，佢係一路話自己係一路都係醜啊！佢唔係話老年啊或者各樣嘢，有冇講錯啊？你話你自己咁唔會話越老越靚嘅啫，只有越老越醜啫。唔係啊！你嗰啲豔遇全部都係後來㗎嘛，係越老越係嚟㗎嘛。咁我就係想同阿謙講，咪即係話你越老越靚仔啊？唔係，我係越老越醜啊！但係同豔遇係無關啊！我啱啱就係想講靚醜同女仔中唔中意你係冇關係㗎。每一個晚上，在夢的曠野，我是驕傲的巨人。每一個早晨，在浴室鏡子前，卻發現自己活在剃刀邊緣。係我嘅人生經驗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係咪就係因為自信咧？咁佢問你啦。當然你覺得自己醜，但係人哋唔會排斥你，咁你咪有自信咯。即係你嘅自信來自於你受到人哋歡迎啊嘛，係同靚醜係冇關嘅。即係你覺得你好受人哋歡迎，人緣幾好咁啦。我很醜，可是我很溫柔，外表冷漠，內心狂熱，那就是我。我很醜，可是我有音樂和啤酒，一點卑微，一點懦弱，可是從不退縮。阿芝華，你覺得蘇根哲靚定醜咧？咁我成日都覺得我3個 partner 咧呢度係心裏邊係好靚、好有魅力嘅男人嚟嘅。係啊，呢間房得我哋4個，唔通你搭第二啲咩？係咪？係啊，哦唔係，仲有我哋個控制員哥哥喺外邊都靚。我哋好快脆咧，阿 David 哥哥，我哋好快脆變成係真係叫做圍爐，我正想講，唔係圍爐不取暖啦。嗱，不過我問呢個問題，阿麥之華就梗係唔係為咗自嗨啦，我都完全冇呢個 intention。不過蘇根哲成日話自己醜啊，喺人眼中嘅醜，我想用一個女性角度啫，我就話佢唔醜冇意思，因為大家男性。咁係咪醜？我老實講咧，譬如話我見過，譬如話我喺娛樂圈啊或者見過嘅靚仔好多。你哋3位咧係唔係屬於靚仔？但係我好同意好靚嗰啲靚仔啊！因為我fair comment，fair comment。我見過好多真係靚到咧，係我可以唔眨眼咁樣望住佢，係真係好靚嘅嚇。咁啊，即係坦白承認一樣嘢咧，你3位唔係屬於靚仔嗰啲人，但係我同意蘇根哲講咯，男人真係唔係淨係靚㗎，唔係淨係靚嗰樣嘢係最緊要㗎啦。我很醜，可是我很溫柔，白天暗淡，夜晚不休，那就是我。我很醜，可是我有音樂和啤酒，有時激昂，有時低手，非常善於等候。
即係阿謙唔係話安慰你啊，男人真係唔係緊要㗎個靚，即係女人嚟講咧，靚係着數啲嘅。女人係女人係真係着數少少嘅，咁我都可以講下就我問過啲靚仔靚女嘅，我話你靚係咪真係着數啲咧？個個都承認着數嘅，即係譬如你去 interview 啊，或者你行喺街度啊，或者甚至你去問路啊，人哋都樂意答你好多啊啦嚇。但係佢哋就話咗一樣，我話靚有咩唔好咧？佢哋就話俾我聽，你成功咗咧，人哋話你係靠靚嘅，唔係靠你嘅本事啊！佢話嗰啲靚仔靚女咧，就同我講話係有呢個遺憾喺裏邊咯嚇。即係話咧，阿芝華就話咧，哇！有時靚仔靚女都有輸蝕嘅地方，因為咧你有啲咩掂嘅咧，都係話因為你靚啫咁樣。咁啊，朱福強你可能都有時俾人嘅感覺係哇好瀟灑啊，好有自信啊！咁你咪一路走來都係一個有自信啊，唔會因為你個樣醜，你唔係醜嘛，所以你冇呢啲排斥嘅喎，應該一路走來嘅時候。講翻你個問題嗰個大，即係嗰個開始嗰個即係嗰個前提先啦，你就。assume 咩話？就講咩話？你話我有自信，唔係自信，你係一路以來人哋覺得我唔係啊，因為阿謙啊，淨係話蘇根哲醜啫嘛，佢冇話你醜啊嘛。誒，阿謙冇見過我啊，阿謙啊，我即係話不過唔緊要，我講翻啲阿謙佢。起碼阿謙揾你，因為佢覺得你自信嘅人，你先答到你。揾我，因為我係圍爐嘅其中一個。係佢有 highlight 你，佢話覺得我哋4個希望阿蘇生你同你嘅拍檔都俾啲建議，因為咧覺得你哋幾位好有自信，你同唔同意呢個自信嘅？我睇佢問啱人啊。你咧咁佢覺得你有自信先啦，聽你平時，因為佢聽開我哋 podcast 啊嘛，覺得你講嘢第一你敢駁蘇根哲嘴先啦，當佢哋好難駁佢嘅時候，下下都喐幾下咁，好有自信喎，覺得你。阿謙啊，當然我有自信嘅原因啊，即係好簡單啦，因為我已經做咗咁多年人啊嘛，係咪啊？咁我喺你18歲嘅時候，可能我都好似咁驚青都唔出奇㗎，一樣係會冇自信㗎，係咪啊？首先係個過程嚟嘅，係咪？我而家係有自信，因為我已經做好多嘢，係咪？尤其是我做我自己中意嘅嘢，同埋我做自己係有能力做嘅嘢，咁同得到人哋嘅認同、認可，咁等等你會自信。呢個自信正話好似阿蘇根哲就講過啦，係咪？接受你、中意你，咁啊就開始有自信啦。咁樣呢個係一定嘅。但係我好同意阿芝華姐講咧，男人就真係唔係一定係靚嘅，同埋所謂靚咧，嗱呢個靚呢個字咧。你話係外表上靚，即係五官端正啊咩望下咁靚咧？老實講，即係嗰啲咁樣 AI 都可以畫到公仔好靚係嘛？但我自己個人覺得咧，越靚嘅男人咧，靚嘅男人啊，同埋越靚嘅女人咧，睇好多啊！而家喺呢個咁嘅 Facebook 睇好多啲靚男人、靚嘅女人嘅，做到咁靚唔知點解我睇下咧，我會覺得係好假嘅啫。佢會有一種感覺咧，就會覺得佢唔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嚟嘅，太靚嗰啲啊！因為我想講俾謙聽咧，就係話咧。你做人咧個樣尤其是，如果一定有啲缺陷嘅。蘇根哲可能佢個樣嘅醜啦，就某些缺陷我哋唔知，但係佢啲缺陷令到佢更加有魅力。一個男人咧，個魅力都係來自你自己嘅信心嘅，來自你自己嘅信心。英文嘅説話就話，個男人係咪令人哋覺得即係留下深刻印象啊等等啊，或者對你有呢個好感啊？係你點樣去 carry 你自己 ？The way you carry yourself， 即係令到你自己去表達出嚟嘅時候，係咪？人哋會覺得欣賞你嘅。即係換句話，你自己一定有你自己嘅風格，講説話你自己嘅談吐啊，唔好用咁多假音啊、懶音啊，咩恒生真係諸如出嚟嘅。你講呢啲用太多假音嘅，人哋會一望你呢個好似 like an idiot，right？ 所以你慢慢去練到呢啲嘢，希望練到啲嘢，唔一定個樣嗰度㗎嚇。我意思就係話你集中練下你個人點樣去令到你去點樣去表達呢樣嘢啊，講説話好聽，散發開去，咁試下咁樣。仲有一樣嘢啊，譬如芝華姐有講話女嘅梗係中意男嘅係靚嘅，呢個係必然嘅。咁唔一定喎。你話女嘅係中意一定男嘅係靚，唔一定喎。你試下行出去呢個市面上嗰度，女嘅拖住好多男嘅咧，都係醜醜地嘅。係啊。即係咁啊！尤其是靚女添啊！尤其是靚女，所以唔一定㗎，唔一定話呢個咁嘅金童玉女喎。係啊，因為你咁樣講咧，係因為佢有背後一啲因素影響佢啊嘛。咩背後因素？即係譬如呢個男人大把錢啦， Okay. 一個醜嘅男人大把錢，
同一個靚仔冇錢嘅，咁佢會選擇。蘇根哲話咧，如果 all things equal，即係咧無論身家啊各樣嘢啊咁你咧就比較咧就一定係靚仔優勝嘅，因為你頭先講話咧有啲拖嗰啲醜樣啲咧，一定係有其他嘅因素咧，就所以唔係一個平等嘅狀態之下。如果樣樣嘢都平等下咧，係靚仔有着數。我同意一部分啫，但係我嘅觀察咧，我係唔同意大部分嘅。意思就係話咧係咁嘅情形，因為呢個男人雖然醜，不過佢有錢，係咪？因住話拖個靚女咁啊？唔係一定淨係有錢嘅，總之有好多1萬樣嘅條件嘅。1萬樣嘅條件，即係換句話嚟講，靚仔唔係個條件啦，唔係條件之一啦，係啊，其中之一啦。但係1萬樣嘅條件，喂，嗰啲咩條件咧？可能呢個人個風度咯，即係佢個樣，即係我淨係話講個 way，佢 carry 佢自己，令到女性中意佢咯。所以阿謙應該留意呢樣咯。我咪嗌佢啱啱留意呢樣嘢咯。你哋講嘅係一樣嘢啊。就算唔靚唔緊要，有個好處就係同性唔會排斥你啊。哦，係喎。同性唔會排斥你，即係唔會妒忌你啊。唔會妒忌你。係啦。呢個咧就將個弱點化為優勢，即係咧冇人妒忌你咧，就覺得你都冇乜威脅咧。呢個反而啊係做友誼先生係你嘅優勢。咁呢個就係你嘅生存之道啦，蘇根哲。逆向思維咯。逆向思維，人人都覺得咧，哇！你又醜又悶嚇，嗰個完全都冇乜吸引力嘅時候，調翻轉你就試嗰個就係你嘅武器啦。因為咧就個覺得你係友誼先生係咪？好相遇咁樣係咪？叫佢老婆陪你去旅行都制得過啊咁，因為你咁醜。係，即係都唔會咧，有啲安全。咁你即係意思即係話要阿謙繼續扮醜啦？唔係扮啦，佢覺得自己醜啊嘛。不過意思話善用醜呢個優勢，因為個個都覺得你冇殺傷力嘅時候咧，我咁講好似好衰喎，但係按照你條 line 就叫人長腳咧，都係易過借火。但係阿謙，但係呢個唔係阿謙想聽到嘅答案。阿謙唔係想問你哋點樣去識男人啊嘛。唔係，不過意思話咧，阿蘇根哲都有答到嘅。佢意思話你嗰個。你認為你自己差啊醜嗰啲咁啊，其實你唔使介意，唔好問呢啲問題。嗰樣嘢係可以化為一個武器，即係話咧，你唔需要問我哋醜點搞，因為嗰個係你個武器嚟嘅。其實係啊，又見到阿朱福強咧擘大隻嘴 O 咗嘴咧，有哋點解未消化到呢個腦筋急轉彎？直接話你聽，因為我真係見過好多靚仔嚇，我做個行業，我見過好多靚仔，你都見過好多好醜但係好有魅力嘅男人嚇。我覺得男人最緊要一樣嘢咧，當然你靚仔或者唔需要好靚仔咧，係靚靚地咧係着數嘅嚇。其他有幾樣嘢咧，我覺得都好緊要嘅。第一咧就係你嘅衣着要好整齊，你要追上時代，即係雖然唔使好靚。但係你唔好因為你個樣醜咧，你就放棄自己邋邋遢遢啦，隨便着件 T 恤啊、短褲、踢拖鞋唔使嘅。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個樣唔係好標青、好靚咧，你喺衣着方面咧係得體啲、考究啲。我覺得係你出外邊嘅時候有吸引力咧係着數啲。第二樣嘢咧就係頭先大家都有講過氣質啊，氣質嘅問題。睇多啲書，睇多啲電影，學下音樂。你識個樂器咧，幾醜都好咧，你彈下個吉他俾人哋聽咧，哇！真係迷到好多女仔嘅。即係我覺得係喺音樂方面可以有一啲學識，同埋睇多啲書，多啲話題，同女仔傾偈嘅時候咧，你好多嘢講嘅。今日新聞有乜嘢啊？你幾醜都好咧，你會成為即係大家注意點啦嚇。話題係啊，你要多啲話題冇錯，可以有多啲話題嘅男人係好有魅力㗎。呢個翻返去早幾封信咧，蘇根哲成日話揀配偶，不過雖然佢唔係講緊揀配偶啦，但係講一個有吸引力嘅人就要有趣啊嘛。
但係呢個就係講有談不完嘅話題啊嘛！你話幾開心咧？係咪？男人都係㗎，你會見到喺一個聚會裏邊咧，嗰個男人大把嘢講嘅。我今日又見過邊個，我聽到邊個乜嘢嘢，哇！佢就唔靚仔都唔緊要㗎。當一個人如果好 obsess 呢樣嘢，即係話咧，哇，全程投入呢樣嘢，哪怕砌高達啊，即係有時你會見到嗰個人，哇！我第一次都話啦，我識阿朱福強嘅時候，講緊係2008年，我哪怕你唔好講其他嘢，佢就係一同佢講檔案咁，哇！嗰眼發光到，喂，佢做咗幾十年檔案㗎咯喎，即係我同佢講檔案，佢已經係幾十年後嘅事㗎咯喎，哇！依然就〜哇！隻眼又發光啊，嗰種熱情啊，魅力就喺嗰度散發咯。佢個魅力係咩咧？佢係會同你講話，哪怕個觀眾只係一個人，佢只需要 convert 我一個人，嗰餐茶咧佢都可以咧，哇！即係傾盡渾身解數咧去 convert 你嘅。或者阿蘇根哲咁，佢其實蘇根哲咧唔好話咩醜唔醜樣，因為佢個人個框架個人高大咧，又有風度咧。咁已經夠殺食，淨係開車門嗰樣嘢都已經殺食。跟住再同你講下即係郁達夫啲典故啊，咁即刻就即係迷晒。咁所以一個人你好 obsess 呢樣嘢，你好全程投入呢樣嘢，投入到係忘我嘅對於嗰樣嘢。咁其實咧就你點都係會散發咗，你 carry 咗一個咁嘅質素咧。你呢樣嘢咧，我集斷你講一講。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燃燒了整個沙漠。好多女人話俾我聽咧，佢哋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係嗰班老細喺度 interview 佢嘅時候，佢覺得好有魅力，因為大家好集中精神去問佢啲問題。點知去咗返工開始發覺，即係嗰啲老細係啊，嗰啲老細嚟問佢嘢嗰時候，哇，個個老細好有魅力㗎，因為大家好集中精神嚟問你阿蚊女士，即係如果有遇到呢個難題，你會點解決？大家就兩隻眼望到佢實，因為佢好有魅力。因為嗰個空間佢有幾個，我覺得啦，你問我如果真係要列出條件啊，列幾項一個有自信嘅人，第一佢個好奇心，喺嗰個場景，哇咁問你佢嗰種好奇心嘅散發啊，亦嗰種熱情同埋個專心啊，係啦，個專注喺嗰度啊，就好有魅力啊。但係佢後來同佢打工嘅時候，咁嘅樣嘅，咁唔係嘅咧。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燃燒了整個沙漠。太陽點亮我，也會躲着我，它也會把我這把愛情給我。每週圍爐深談解憂，圍爐不取暖。大家講到即係話喺外貌之外可以有吸引力，有一樣我比較覺得意外嘅，就係喺我40幾歲嘅時候出版咗一本書，嗰篇序言呢係香港嘅以前叫做景泰林大王陳玉書寫嘅，佢喺嗰個序言入邊話，佢覺得女性中意我呢係因為我怕醜啊！哇！寫埋篇文章出嚟添啊！咁你嗰個係真怕醜定假怕醜先都有唔同嘅喎。佢話因為我好容易就面紅啊，佢認為呢個係吸引力係。咁朱福強冇呢樣嘢喎，你點都面紅。不過就係咁啦。不過你係咪啊？你同唔同意先？你係咪面紅啊？
因為佢景泰林大王係男人嚟嘅，咁如果佢係女人咁樣講咧，就應該就係女性觀點啦。但係佢作為男人，佢咁樣講咧，只可以參考咯。你面紅下睇下我會唔會動心啊？你咪真係有面紅先，咁你自己知㗎嘛？佢咁講啊嘛。你有冇？你冇咪可以否認咗咯？我面紅，我唔一定感覺到，因為我冇個鏡照住。咁嗰個面紅，你意思話純粹係一種外觀上嘅 physical， 完全唔係話係你心裏嘅反射嘅表達嚟。佢話唔係面紅，即係話怕醜啊！係怕醜係咯，咁你怕醜未必一定面紅嘅。怕醜你知㗎嘛？點會唔知啊？咁我諗喺某啲場合，我係怕醜。喺咩場合咧？咁你冇問到咁篤啦，面點啊嗰啲叫。唔係，因為阿朱福強話冇見過，咁應該就係唔喺嗰啲場合出現啊嘛。咁我想證明係咪真係有呢啲場合咧？嗰陣時佢40幾歲，而家70歲，70幾歲又唔同。 40幾歲嘅時候，咁你而家仲有冇面紅嘅時候出現咧？而家仲佢要對住女人先會有㗎，係啊。我唔會覺得自己面紅啊嘛，因為冇鏡照㗎嘛。咁但係面紅怕醜係咪一個吸引力咧？因為啲容器係喺我哋頭先講嘅嘢之外嘅。啊，咁你帶出一個好值得思考點，即係你想帶出嚟就係話原創啦，呢個好少聽。即係話一個男人如果係面紅、係腼腆、係有怕醜，係咪一種通常列吸引力嘅點咧？呢個唔係一點嚟嘅，但係你就話有啲男士同你講唔係喎，你吸引喎，因為你個腼腆樣特別有吸引力喎。係啦。咁要問下麥之華先知喎，呢啲男士有腼腆樣係咪？不過我喺度諗啊，如果一個女仔係容易怕醜、容易面紅，真係有吸引力㗎喎。係女人有。當然，咁呢個都唔排除啦。點解男人都會有咩？咁呢個陳玉書先生就係咁講咯，寫喺我本書入邊嘅。咁我要問下喎，如果係一個男人係易腼腆、易面紅，係唔係特別有吸引力咧？咁呢個值得去諗喎，即係話咧，起碼幫到咧謙咧。如果你係咁嘅人咧，又係啦，呢個其實都可能係個 big plus 嚟嘅喎。唔會，我覺得唔會。你覺得唔會？係，唔係同埋真係腼腆呢樣嘢咧，喺男人嚟講咧，你真係如果面紅啊，你真係要靚仔先至會可愛，先至女咁樣有啲腼腆啊，你就好想話可憐下佢。哎呀，姜，你冇嬲啦，你唔好唔使驚啦。我又未見過朱福強，如果佢會更加有魅力咧，變為一個腼腆嘅朱福強，變為一個我唔會中意咯，我唔會中意咯。朱福強又一定咧係要好。係咯，我想入唔到朱福強而家個。唔係啊，佢而家呢個樣幾腼腆㗎。係咪啊？可惜唔係視像，都係見係一個腼腆。而家呢個樣係真係怕醜啊！其實即係面皮薄。佢而家呢個樣，你話係咪啊？家豪，你話係咪？我係朱福強，我當然係面皮薄啦。你個腼腆樣 OK 喎，你個腼腆。我都覺得幾有魅力。我又唔係古代嘅女仔，係咪？為乜你要怕醜咁無謂？為何仍埋藏愛要徹底，心中彷彿冰冷的硬幣？我已看透你的心底，想你將冷感都炸毀。蠢東西 come Saturday night。但係正話阿之華話呢個唔係男性有魅力嘅其中一個條件啊嘛。係啊，唔係要靚仔。係啦，要靚仔。要靚仔嗰個面點面紅先可愛。一個醜樣到咩嘅？係啊，你唔會覺得佢可愛咯嚇。所以同埋阿謙，你唔使聽呢句嘢，因為學唔到㗎。邊句嘢啊？即係要腼腆，要怕醜，要佢做翻自己啫。如果佢係腼腆，唔係如果佢係腼腆就唔需要改呢樣嘢。唔係話要佢學啊，做唔到㗎。如果佢都係一個腼腆嘅人，係啦，就唔使改啦。就自己應該有啲自信啊嘛。呢啲真係學唔到。嗱，你冇講到咁白啊！不過阿謙，你其實一個18歲仔咧，都表達得好好啊！你個信，即係如果你話有一啲嘢你係冇講到，你可能有嗰個意思話包括咗你怕醜嚇，有啲嘅腼腆啊，甚或咧冇乜自信啊嚇，因為你樣醜啊嗰啲咁。按照蘇根哲個講法咧，呢啲全部咧
只要你嘅心態成個 mindset 改變咧，全部都係你嘅武器嚟嘅。連樣醜啊，因為人人都唔提防你嘅時候，擁抱你嘅時候，連男人都覺得孖住你咧，自己都靚仔啲嘅時候，你就得啦，你無往而不利啦，因為冇人視你為潛在嘅威脅，咁咧就真係樣樣飯掂啦。你咁講到咁誇張喎？你講呢樣嘢咪即係自信咯？我唔要再覺得自己廢，我唔要再食飽餐飯先至覺得貴，我唔要再鬧自己得自己有問題，因為自己一定有問題，個個都有問題。問題係點樣去接受、安撫、去改變？齋講唔做又點會睇得見？掹自己變咗掹人哋，明知會掹人哋，就索性長期顧忌，嘢都唔講，唔使你請我食糖，上我屋企坐 OK， 但係我返房神經質，係咪有病但又未使入廠？有咩喺呢首歌呢度散呢度講，可以講出嚟，其實都幾爽啊！我唔要再覺得自己廢，想進步都唔使將自己踩低，聽翻啲舊歌咪接受，唔使揞耳仔，大個仔要夠大方得體咪失禮喂。即係我而家諗翻轉頭，我好少同人比較，反而我阿媽有時先將我同人哋比較啫。人隔離嗰個著得靚過你啊，人哋又乾淨過你啊，啲乜嘢係咪啊？即係佢會有，阿媽係有。咁有冇影響你？冇影響我㗎，我唔睬佢㗎，我唔睬。哇！你咁犀利嘅。係啊。我係同所有嘅人比較啊！哦，你係比較狂嚟嘅。係啊，即係。喂，但佢比較結尾嘅時候，我都叻過你哋，我靚過你哋。啊，麥之華話你同人比較，因為你覺得自己咧優勝過人哋，所以你先同人比較。你考第一喎，我仲記得。唔係啊！你成日都係年考第一喎，你自己講嘅喺我哋嘅節目度。譬如邊個人靚仔過我啊？邊個人醜樣過我？邊個同邊個又醜樣啲？邊個係靚仔啲？我有個表格啊！哇！表格添啊，即係實體嘅喎。係啊。朱福強喺邊度啊？邊個嘅才幹？邊個嘅才幹同邊個嘅才幹比？我都有個表格。哇！哇，好仔細嘅。咁即係點咧？即係我清楚自己嘅位置啊！哇！可唔可以將個表格攞嚟睇？即係唔會喺個心裏邊嘅啫。我喺心裏邊。唔係你個表格係實體嘅定係喺個心裏面嘅？真係喺我心入邊。唔係，冇寫出嚟嘅。人分幾種 I don't care， 囂出險間中 hea， 若要論壇定講到晝夜。I'm just a 普通人 ，Look at you 小電請得到指教 ，Thanks respect。誰願要最擅長，頒獎給你要盡，誰和誰能令你敬仰？冇寫出嚟嘅。冇。哦，人哋講。不過將來或者我死咗之後會立低啦。係，即係話咧列翻出嚟。It's my attitude。嗱，嗰啲人嗰啲位置又升降㗎啦，係咪？一年之後會升咗，會降咗。不過咧，我又要俾翻阿 credit 阿蘇更哲，因為咧中意呢個 podcast 成日都知道，一係就好憎蘇更哲，一係咧着迷阿蘇更哲，令我諗起咧阿麥之華最近咧喺佢自己嘅社交媒體都分享嗰個好好嘅一個 post， 好啱蘇更哲。其實咧就好似個榴蓮啊！麥之華話咧，一個人咧最緊要做到榴蓮咁啊，唔使個個人都中意。不過中意你嗰啲就好着迷，係啊。咁啊蘇更哲咧，你有啲榴蓮嘅特質嘅，因為咧聽節目我聽過嘅，一係就好唔中意你，一係就好中意你。你一樣嘢係好嘅，係你做呢個節目好貫徹。因為阿坤南咧上嚟係嗰度一集咧，我哋講幽默感咧，你曾經講過話咧，一個人有幽默感先決條件咧，就係先要知道自己嘅斤兩，先到知道自己咧唔掂嘅地方有啲咩，咁你先可以識得自嘲。咁你呢個表格咧，似乎就係話咧要同人比邊啲得邊啲唔得，就係睇緊你嘅斤兩啦。乜嘢嘢我會叻過佢，乜嘢嘢我會差過佢，我都有個表格啊嘛。咁你係會唔會係開個方等阿謙去做一個咁樣嘅表格咧？係，咁你有呢個表格有乜好處咧？就係你知道自己斤兩啦，知道自己位置啦，就唔會自卑咯。亦都唔會自大喎。點解做咗個表就知道自己係有個斤兩喺邊就唔會自卑咧？如果佢剔晒所有嘢，哇！我個宅男啲同學又個個有女朋友，全部都係交叉嘅，佢個自卑係何來？會越做越自卑咧？三人行，別讓我試驗，I'm keep it low key。
It's my attitude. 我 sorry 唔好意思，我淨係有興趣問邊啲朋友有資格入咗你嘅表格？所有我識得，即係我哋三個喺呢個朱福強有冇入落你個表格先？有所有。嗱，我都話有啦，朱福強，你頭先又話咁朱福強個斤兩係每個禮拜每個月，我哋做完節目之後有升降㗎喎。而家朱福強個斤兩喺邊啊？朱福強嘅斤兩。所有我識得嘅人都係喺表格入邊㗎嘛。唔係，咁啊，朱福強係咩斤兩啊？朱福強係一個。咁等我死咗先講啦。即係我係搞檔案啊嘛！你成日話。哇！佢個檔案勁抽嘅。唔係，我即係話我係最怕一樣嘢就嗰啲檔案咧，要等人死晒先開放㗎啦。我就係有時我係好怕呢樣嘢嘅。咁你即係早啲開放，俾人知道，俾人睇到多啲啦嘛。我要死晒先開放啊嘛，唔係幾好嘅。但係佢如果佢啲嘢只不過係擺喺佢腦裏邊嘅時候，即係當阿蘇根治去見到馬克思嘅時候，我哋都唔知嗰啲嘢㗎喎。唔係啊！我呢個表格唔係話淨係我對你喎，你邊容易叻過佢，佢邊容易渣過你，我都唔係你個表格喺你個腦裏邊啊嘛！你話啊嘛。唔係，但係你個表格咧，我撐一句先。你個表格就唔係全部同自己去對比嘅，你以外嘅，即係譬如朱福強對李家豪都有一個中環嘅交錯嘅表格嘅。哇！好勁喎呢個表格。Matrix 嚟㗎，呢個係。但係你個表格喺個腦裏邊啊嘛。咁你死咗嘅時候，你咪走晒咯，我哋睇唔到喎。我會盡量寫翻。唔係，佢話死之前咧，佢係會寫出嚟。不過咧，就死之前公開。就起尷尬啊嘛，但係佢會寫翻出嚟嘅。唔係話阿蘇，但係人生好難講㗎，所以你應該早啲寫低。係要早啲寫低喎。啊，你話係喎，呢個係真係。所以我哋做嗰啲所謂口述歷史都要盡早做㗎嘛。係喎。我太執着了嗎？練舞姿練更差，孩童爭相比較時。我暗中愛唱歌，父母不知，無盡孤僻於這舞池。這個世界唯獨我不太聰明，不懂適應嗎？要停埋，其實我可以，從沒人在意，真心都顯得太幼稚。蘇根治，你就係建議阿謙咧為咗你而家18歲啦，其實你都可以做呢個 exercise 㗎啦，即係你其實咧開始進入一個慢慢係成年人啦，你亦都開始有唔同嘅特質，或者咧係 review 下自己，你係建議佢去學你咁樣係做呢個斤兩表嘅。係。同埋運用自己嘅缺點啊！因為你列咗個斤兩表出嚟咧，其實你見到咩缺點咧，你係可以喺嗰個缺點嗰啲位嗰度咧，去雕琢成為你嘅優點。係啦，同埋希望阿謙咧就留意下生活上嘅素材，譬如邊一啲事關係有趣嘅，你要記得啊！喺適當嘅時候講翻出嚟，你先會變成一個有趣嘅人啊！多啲留意身邊嘅嘢咁樣嚇，唔係留意身邊嘅嘢，係留意身邊有趣嘅嘢啊！留意身邊有趣嘅嘢嚇，咁你講嘢就會有亮點，講嘢咧就有風趣幽默啦。我找到自己是他的就破解了視野廣闊很足夠，就放下那石頭下半部，我想每天活到最享受。One day I might have a say。你好似阿蘇博士咁講，你真係要儲好多呢啲嘢㗎，即係等於我同好多教廣播嘅時候，我都同嗰啲學生講，我話你睇下嗰個人，如果佢嘅 social media 咧係好好睇咧，好豐富咧，嗰個一定係好好嘅廣播人嚟嘅，一定會係有趣嘅廣播人嚟㗎啦，因為你要多題材。即係我覺得嗱，好嘅，我有少少係即係做同佢一個 summary 啦，即係咁針對呢度嘅時候，我覺得阿謙你真係18歲啊，實講唔使做啲咩嘢。阿芝華即係正話已經講過啦，睇多啲書，睇多你自己中意嘅書，睇多啲小説，睇多啲奇情小説，係嘛？睇多呢啲嘢。哇！你電視又好，戲又好，電影多睇多呢啲嘢嚇，即係嚇多接觸呢個第一樣嘢，即係令到你個人生豐富啊嘛，係咪啊？第二
係咪？即係話咧，即係你比較外表企企理理就得㗎啦。你唔好你唔好成日望你嗰個樣啊，你個樣喺度。唔好成日照鏡，唔需要嘅，係啦。即係咁，我覺得呢兩樣嘢你做得到咧，都已經夠。同埋阿謙啊，你能夠寫信嚟問我哋，呢個已經係唔係好多年輕人會做嘅嘢？呢個已經係你個魅力嚟㗎啦。即係我覺得咧，成日覺得咧，即係一個男士咧，你能夠有個成日都有啲話題，有啲恰到好處嘅話題，唔係數白欖嗰啲去喺度炫耀自己嘅話題。你數咩㗎？嗱，譬如你同一個女朋友睇套戲，睇套戲呢套戲咧係可能講戰爭嘅嚇，講中東戰爭嗰啲戲咁樣。咁你一坐低嘅時候，可能你個女朋友都唔知中東戰爭打到飛起都唔知咩事㗎嘛。咁於是你話俾佢聽，解釋俾佢聽，阿拉伯人嘅歷史、猶太人嘅歷史，講少少俾佢聽，點解會咁。我諗身邊你呢個嘅女朋友咧會好 impress 嘅。所以咧，你淨係睇咁多書咧，即係話要睇多啲書啦 ，yes 嘅。但我覺得你仍然要睇多啲歷史嘅書，睇多啲檔案。係啊，睇多歷史嘅書，睇多啲同歷史相關嘅書，真係㗎。唔係其他書唔好睇，但睇多啲歷史嘅書。你諗下以前嗰啲咁樣嘅，幾有趣啊！嗰啲咁樣英國嗰啲咁嘅大官啊、丘吉爾啊等等啊，咁我哋幾個歷史人都係歷史家嚟㗎嘛。係咁啊，同埋咧，即使咧頭先講到話個樣啊嚇，即係頭先我哋講緊個氣質等等啦，係哪怕係個樣，我都想最後同你講一句咧，阿謙，哪怕係講緊話你個樣醜啊嚇，即係咧宅男當中識其他嗰啲，你咧最醜嗰個啊，點都好啦。不過咧，人咧好得意，你18歲啦嚇。當你18歲嘅時候，如果你再慢慢去再大啲嘅時候，再出嚟做嘢咧，其實你有自己個人一啲嘅風格嘅 style 咧。人大啲嘅時候咧，你可以 carry 咧。頭先啊，朱福強就話 carry 係嗰個裡面嘅特質啫。但係你就算 carry 一啲衫啊、一啲嘅衣着啊，你個人大咗咧，你嗰種風格係可以走出啲嘅時候咧，其實衫都可以係配搭得好嘅。哪怕你個身形啊，唔係一啲哇靚仔身形都好，都係可以嘅。譬如我最近咧頭先講起書咧，最後介紹。結束之前介紹一本書，譬如最近睇緊阿黎堅惠嘅一啲書啊，時裝達人黎堅惠過身10年啊，佢一啲時裝嘅 sense 嘅書咧，一個人大咗咧，你係可以有啲衫，你係着得出你嘅特質嘅，即係好似我成日同阿芝華講。芝華嗰啲眼鏡咧係好有特質嘅，即係一個人大咗，你點配搭咧？你係配搭到嘅。係佢戴親啲口罩，今日唔係啊，平時今日都係喎。平時啲口罩咧，你點都有少少心思。人大咗咧，你點 carry 咧？你下次咧上去望睇下朱福強咧，係嗰啲衫都係嗰啲配搭嘅。蘇根哲，但係你係覺得佢着得好睇，咁就係因為咧，你人大咗咧，你係會摸得出自己一啲嘅風格。不妨咧你唔好話自己係醜與唔醜，哪怕係嗰個樣貌啊，都係有嘢可以 tune 可以調教。既然阿謙你問到，如果係唔靚仔嘅時候，點樣有自信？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題目。咁啊，蘇根哲係咪你講嘢都要講晒啦？佢特別問你喎。係啊，我就希望幫佢打氣啦，係嘛？其實就算係醜樣都可以有自己一片天㗎，甚至都比靚仔更受歡迎都有。哇！咁你記住呢句，有個人版喺你面前啊嚇。而最近我哋亦都收到阿謙嘅回信 update。Hello， 5位主持人，仲記得10個月前寫信嚟嘅嗰個自卑18歲男生嗎？多謝你哋當時嘅回覆。近來聽到你哋邀請來信者回信，就即刻想同你哋分享我嘅改變。呢大半年實在經歷咗唔少，最大嘅突破係我真係照蘇博士所講，用 Excel 做咗一個斤兩表。最初做呢個表只係想了解多啲自己嘅斤兩，亦希望自己有多啲自知之明，唔好同同學作無謂比較。當我用心去做呢個斤兩表嘅期間，我好似漸漸亦都睇清楚一啲自己有嘅特質，亦都從中明白你哋喺節目中所提到嘅型，實在唔單係局限於外表，而更多好似朱老師所講嘅係一個人嘅魅力。另外，我有聽朱老師喺上次節目建議多讀歷史著作，更加去參加樓上書店舉辦嘅讀書會。而舊年年底最意想不到嘅係，我喺讀書會認識咗一個喜歡歐洲史嘅女生。我暫時唔敢同佢進一步，不過我好被佢喺讀書會上嘅談吐、專注同埋熱情所吸引。佢更加會向我推薦佢中意嘅歷史作品。回想起嚟，之前過分在意外表真係可笑。原來只要做自己喜歡嘅事 ，naturally 就會散發出魅力。你哋喺節目中討論嘅分享，我好似明白啦。最後想同蘇博士講，我最近終於喺你哋新節目《圍爐問如果》嘅 website 上見到你嘅容貌。你何來係你形容嘅醜到嚇親人呢？
不過而家每次冇自信時，都會想起你嘅斤兩表系統，話俾自己聽。最重要係清楚自己嘅斤兩。今日嘅我雖然外表冇太大嘅改變，但係覺得踏實咗。李教授上次介紹黎堅惠嘅好書，我亦都讀咗，真係開眼界。真係感謝你哋當初嘅建議。P.S. 最近愛上你哋圍爐問如果新 podcast， 亦都想介紹俾讀書會嘅佢，希望打開多啲話題。唔知道你哋覺得我同佢會唔會有喺埋一齊嘅如果？阿謙敬上。圍爐不取暖 ，Moist Logic 梅之邏輯，薛梅。睇到阿謙嘅回信，好開心佢按照幾位主持嘅提議，好好增值自己，提高自信。其實對於唔少女仔嚟講呢，只要嗰位男士外表乾淨順眼，又可以正常溝通，已經可以做到朋友噶啦。只要你同每一個人都當朋友咁相處，唔好成日都帶住目標。當有異性慢慢發現你嘅性格唔錯，價值觀、興趣相近，就會好自然咁樣喺埋一齊。其實幾位主持都曾經提過，好多美女呢係會愛上醜男嘅。嗱，顏值低嘅人有福啦，因為佢哋同美女俊男係絕配啊！美國佛羅里達州立大學 （Florida State University） 有一項研究 The Ugly Truth About Attractiveness， 佢係咁樣指出，當女性同魅力冇咁吸引嘅男人喺埋一齊呢，佢哋之間嘅關係有可能更成功同埋持久。研究人員分析咗113對結婚唔夠4個月、年齡介乎20歲至30歲嘅新婚夫婦，每位參與者呢喺事前都會影張全身相。而研究人員就根據佢哋嘅外貌同埋身材吸引力評分，分數由1至10分之間。研究人員更加對呢啲夫婦做咗針對節食同埋外表嘅問卷調查，結果發現外貌吸引力分數越低嘅男性同外貌吸引力分數越高嘅女性呢，喺埋一齊嘅時候，佢哋嘅關係會更加持久。因為當吸引力較低嘅男性同埋吸引力高嘅女性交往呢，男性會覺得自己非常幸運，會更加願意取悅另一半，令到女性覺得好幸福，會用各種體貼嘅舉動，例如送禮物啊，或者做額外嘅家務去討好伴侶。另一方面，如果女性同外貌吸引力分數比較高嘅男性交往呢，無論外表有幾吸引，都會比其他人更加沉迷喺健身同埋節食當中，目的就係為咗令身材更加苗條。英國倫敦布魯內爾大學心理學系2013年都有類似嘅研究嘅。主持研究嘅高級講師 Michael Price 就咁講，研究結果顯示咧，靚嘅人的確係較為自私，相信因為佢哋自覺魅力十足，人見人愛，自然就唔會用多啲嘅心思去爭取其他人嘅認同啦。好多人都會因為自己嘅容貌而自卑，又或者係過於自信，呢個先至係導致到你難以相處嘅原因。顏值可以係優勢或者劣勢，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唔保值。可能你嘅性格係腼腆男或者霸氣男，外向型又或者係內斂型。好好認識自己，豐富自己嘅內涵，就會吸引到適合嘅人。記住，千祈唔好夾硬腼腆或者夾硬挫樣。電影《芭比》入邊其中嘅金句，我覺得男女都啱用。You are so beautiful and so smart, and it kills me that you don't think you're good enough. Like, we have to always be extraordinary. But somehow we're always doing it wrong. 我哋總係希望自己喺外人眼中睇嚟係完美嘅，無論係容貌、身材，又或者係擁有嘅物質。當我哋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嘅時候，呢一個想法只會無窮無盡咁輪迴。個個都想被人認同，但係如果連自己都唔先認同自己嘅話，咁你永遠都只係會一味追尋其他人嘅認同啫。喺呢一度祝福阿謙可以及早揾到你嘅幸福同快樂。送上芭比呢一套電影嘅主題曲 Billie Eilish 嘅 What Was I Made For。下個星期一圍爐問如果，我哋再見，拜拜。To float, now I just fall down. I used to know, but I'm not sure now what I was made for. What was I made for? Taking a drive, I was an ideal. Looked so alive,
don't know how to feel, but I wanna try. I don't know how to feel, but someday I might. Someday I think I forgot how to be happy. Something I'm not, but something I can be. Something I wait for. Something I'm made for. Something I'm made for. 圍爐問如果，每日拆解歷史謎團，重新思考每個轉捩點。一個顛覆你諗法嘅歷史 podcast， 一齊進入平行時空中嘅世界。圍爐問如果，香港檔案處前處長朱福強，前文史系教授蘇更哲，美國南加州大學高級歷史學人李家豪，香港廣播界一代 Diva 麥之華，資深音樂文化節目主持薛梅。圍爐問如果，問出歷史另一個可能。